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reas， 歡迎收睇機師爸爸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之前我 post 咗兩段片啦，有整蘿蔔糕，又整咗啲 cupcakes。我兩次都係用咗 Thermomix 嚟幫我做嘅。咁有啲朋友就問我，究竟乜嘢係 Thermomix 咧？咁其實 Thermomix 咧係一部多功能嘅煮食儀器啦。咁其實咧 Thermomix 個樣咧就好似一部攪拌機咁樣，但係咧實際上咧佢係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嘅。當然佢有攪拌機嘅功能啦，亦都可以磨粉啦，譬如整芝麻糊啊、杏仁茶啊之類嘅甜品啦。佢可以炒餸啦、煲嘢啦、可以蒸嘢啦。基本上好多喺廚房需要用嘅器材，佢都可以代替嘅。呢個好重。呢個好重啊！擺低先咯咁。不過咧，我最中意 Thermomix 嘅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咧 Cookie-Do 個 website 啦，有幾萬個食譜喺上邊嘅。咁其實上兩次我用咗佢嚟做蘿蔔糕同埋 cupcakes 啦。咁今次咧我就揀咗一個非常之簡單而好味嘅食譜嚟到示範俾大家，就係糖醋骨。咁咧糖醋排骨嘅食譜咧，我預先已經下載咗落部 Thermomix 嗰度噶啦。咁見到啦，糖醋排骨。咁咧其實下載咗落個 Thermomix 度咧，所有嘅材料咧就會 show 咗喺第一頁嗰度噶啦。咁材料咧有排骨啦，有500 gram 薑啦，切片10 gram。咁咧仲有煮食油啦，有生抽啦。有老抽啦，好冰啊！有啲紹興酒，係啊，呢個係叫冰糖。冰糖。咁咧個食譜裏邊咧，其實就係要冰糖粉。不過咧，我發現咧呢一種迷你黃冰糖咧，做出嚟效果都唔錯嘅。我哋開始做啦，好嗎？好啊。好啊。咁我哋睇下第一步先。基本上咧呢個食譜咧係非常之簡單，差唔多係2個步驟嘅啫。咁第一個步驟咧，我哋要擺啲油。咁裏邊咧已經有個量瓶啊，所以咧基本上睇住佢嚟落啲材料個份量咧就已經足夠噶啦。OK， 我哋加呢個先，我要10 gram。咁咧就睇住而家5，再倒啲，啱啱好啊，係咪10啊呢度？係啦，10。OK， 咁就撳下一步，你撳 next 啊，你撳呢個掣。Next 咁 press 係啦，之後咧就係要薑切片嘅，咁我哋預先咧已經切咗片噶啦，落晒落去。Oh yes， 咁而家係咪10啊呢度？咁頭先講過 Thermomix 就可以炒餸啦，咁下一個步驟咧就其實係要爆香啲薑，呢個唔嘈噶，唔使 cover your ears。下一步。OK， 你扭呢個啊，第二邊 clockwise 扭一扭，咁佢就開始炒噶咯。咁時間、溫度同埋個速度咧，即係個攪拌個速度咧，就已經係 preset 咗喺裏邊，變咗咧每次做翻同一個食譜咧，就唔使驚做錯，同埋唔使驚整燶啲嘢或者唔熟咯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咁而家整咗大約分半鐘啦。有冇啲聲啊？聽唔到啲聲啊？喳喳聲喎，望一望裏邊先。哇，有煙出嘅喎，係咪好香啊？係啊，已經開始爆香啲薑啦。咁我哋再等多分半鐘，好冇？好啊。4、3、2、1，零。叮叮叮叮。聽到呢個聲真係搞掂啦！望下裏邊好冇？嗱，小心裏邊有啲熱㗎嚇。哇，咪啲薑已經爆香啦！啲薑已經爆香啦，咁就可以擺我哋其他嘅材料。下一步咧就係加豬扒，呢個啲重，爹哋擺好嗎？好啊。好啦，爹哋擺啦。好，搞掂。搞掂。咁下一步咧就係加冰糖啦。OK， 呢個你擺好嗎？太凍啦。唔凍嘅呢個，佢個名叫做冰糖，但係咧唔係真係冰嚟㗎。嗱，你擺落去，係咪凍啊？定唔凍㗎？唔凍㗎，係啊。OK， 嗱，爭少少，爹哋擺好冇？
OK， 呢度寫幾多啊50。係啦。咁睇下，你撳 next 啊，係啦。之後要擺呢個嘅酒，咁我哋咧就用肇慶酒。呢個爹哋擺好嘛？有啲重喎，一齊好冇？50 OK， 係咪50啊？OK， 撳 next 啊。跟住我哋擺啲醋，咁我用咗米醋嘅，嗱一齊啦，50克。50 OK next。生抽，呢個係生抽，成日凍喎，呢個雪櫃攞出嚟，係咪15啊？係啦。老抽呢個嘅10 gram。OK next。啲材料已經放晒入去啦，咁可以冚蓋啦。Yes， 呢個扭翻去前邊，之後撳 next 啦。好啦，咁咧見到25分鐘，同埋呢個係最高個溫度，你扭啊？要爹哋扭。爹哋扭啊？係。OK。咁咧，因為佢個刀片嘅設計咧係有一個可以背刀嘅 function 咧，佢可以做到炒嘢食嗰陣時唔會好似普通攪拌機咁樣剁碎晒啲嘢嘅。咁同埋嗰個排骨咧，其實咧之前我已經用部 Thermomix 處理過嘅。Thermomix 咧本身自己有一個清潔啲生肉嘅 function， 佢就用一個50度嘅溫度打啲污糟嘢出嚟嘅。咁咧打完之後咧，譬如有啲之前冰過嘅肉啊，或者係即係唔係最新鮮嘅肉啦，打完之後咧都冇咗嗰種臭味嘅。咁如果對呢部 Thermomix 有興趣嘅朋友，有其他問題或者想約我做一個 live 嘅 demo 咧，不妨 send 個 email 俾我啊。email 係 easytmhk@gmail.com。咁咧時間去到剩翻一半嘅時候咧，我就中意將個膠蓋咧打開佢，等佢可以收水收得好啲。咁用 Thermomix 嚟煮呢個糖醋骨咧，有到好咧就係咧，佢唔使睇火啦。如果你用傳統嘅做法咧，用個煲或者鑊去做咧，你要睇火啦。如果係個火太高咧，溫度太高咧，有機會啲糖又會燶咗啦。如果係溫度太低咧，又可能收唔到水啦。咁如果你話要加長嗰個時間嚟收水，有機會整到啲排骨太過老喎。咁Thermomix 有度好就係非常之安全啦，佢有好多安全裝置啦。譬如你如果唔冚到個蓋咧，佢就唔會開始攪拌嘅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唔 set 嗰個時間咧，佢就唔會加熱部機嘅。咁變咗咧，同小朋友一齊去試整啲嘢食咧，都幾好玩，同埋都幾安全嘅。Thermomix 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，係咪啊？中唔中意用 Thermomix 煮嘢食啊？中意。咁上兩次我哋用 Thermomix 咧，都已經示範咗佢哋其中一個功能㗎啦。咁蒸蘿蔔糕仲有蒸嗰個function 啦。咁打嗰啲米做米漿嗰時咧，就用咗佢磨嗰個 function 啦。咁我哋做 cupcake 嗰次咧，就用咗 whisk 個 function 做個 frosting 啦。咁除咗打 frosting 咧，其實咧都可以用嚟打蛋白啊，可以做 soufflé 啊，嗰啲類似咁嘅嘢嘅喎。嘟嘟嘟嘟，好 ，OK， 我哋睇下啲排骨搞成點，好冇？靚唔靚啊？香唔香啊？香啊！想唔想食啊？係啊！想唔想食？想。上我哋試下味先好。但太熱啊！太熱啊！我哋攤凍啦，好冇？我哋倒出嚟先，不住。大家睇下，靚唔靚啊？我哋試食時間，攤凍咗啦，我哋試下個味先，好冇 ？OK。爹哋試下先。
嗯，好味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嗯好味道。咁咧見到咧個 Thermomix 都收到汁，同埋咧嗰個肉咧又唔會太老，一咬就食到啦，啱啱好煮熟。咁今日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段片嘅朋友咧，請俾個 like 啦。如果想睇下多啲我哋嘅片咧，就請 subscribe 啦。咁如果對於 Thermomix 或者係我哋今日呢個食譜有咩問題咧，可以喺下邊留言，或者係咧 send 個 email 去 easytmxhk@gmail.com。咁就係咁先啦，我哋講拜拜啦，好唔好啊？下次見啦，拜拜。